啱啱咧就嚟到呢個 DCS 嘅房間啦，咁啊見到咧佢用緊呢個 Apex 嘅最新系統啊，呢個 Vivaldi 嘅 Apex 啊，咁咧分別有呢個解碼、呢個聲頻同埋嗰個鐘啊，咁咧佢用埋呢個解碼咧做呢個volume 啊，咁啊直驅呢個肥佬釘嘅 momentum 嘅後級，咁啊當然啦就見到用晒啲 Odin 嘅線啊，相當之靚啊，咁啊推一對喇叭咧，就係個 Wilson Audio 嘅 Alex LV 啊，咁我聽落去咧呢個聲音咧真係好有質感啊，同埋真係好喜歡個 DCS 嘅聲音啊。喺呢個 DCS 嘅房間咧，除咗一套開聲嘅主系統咧，同場咧都有展示到呢個 Lina 一套3件嘅耳抗系統啊。之前咧我都有拍片同大家分享過㗎，我都好喜歡佢嘅聲音。雖然話係耳抗系統，其實咧可以分開3件買。我都試過咧用呢個 Lina Labwork DAC 加埋呢個 Master Cord， 用喺個2聲道上高咧，啲聲咧一啲都唔失禮啊。用嚟聽呢個串流音樂咧都好聲啊。再講翻咧今次 DCS 房間嘅示範系統啦。用呢個解碼咧，直推個後級播呢個串流音樂出嚟嘅聲咧，好明快爽朗，又唔會薄聲。配搭咧係好似好簡單，不過咧出嚟啲聲音絕對唔簡單啊！絕對可以話咧係呢個 high end 級數啊！見到今次咧 AutoQuest 咧都相當之積極啊！佢哋有2間嘅展房，其中一間咧就用咗呢個 Rockport 喇叭開聲。展房裏邊咧就掛咗好多咧有線材嘅相片嘅卡駁啊！唔單止咧可以展示呢個產品。相信咧都可以有呢個調聲作用，真係好花呢個心思啊！而接到呢個 Rockport 喇叭咧，就用咗呢個 Jergens Zero 同埋呢個 Jergens Spey 嘅喇叭線，喺呢個 By-Wire 接駁，有埋佢哋嘅專用成架成起嘅喇叭線，減少嘅震動影響。當然啦，其他部分咧都全線用晒 AutoQuest 嘅線材。呢套 High End 嘅組合咧，相當之有水準啊！咁啊嚟到呢個 AutoQuest 嘅房間啊，咁啊通常 AutoQuest 大家都係知道係掃呢個線材啊嘛，不過咧今次有少少特別啦，唔單止線材啊，據講咧佢哋買咗呢個 Golden Ear 嘅喇叭廠啊，咁啊而家咧就生產埋喇叭，咁同埋咧呢個 Golden Ear 喇叭裏邊嘅接線咧，當然都用翻呢個 AutoQuest 啦，咁可以現場睇到咧有一對書架喇叭之外咧，另外仲有一對好細型嘅坐地喇叭，咁啊真係好適合香港嘅環境啊！同大家講多少少呢對咧 Golden Ear 嘅 T66嘅坐地喇叭，佢用咗呢個 AMT 氣動式嘅履帶高音，同埋2隻咧4.5寸嘅中低音，仲有2隻咧5寸乘9寸球場式嘅橢圓形嘅低音，而兩邊咧另外仲有2隻咧8寸乘12寸，同樣都係咧球場式嘅橢圓形嘅被動式嘅單元啊。而喇叭裡面咧就有呢個 DSP 嘅擴音機嚟推動呢個低音部分。唔好睇對喇叭好似細細對啊！喺現場咧聽到佢啲聲咧，真係唔似呢個體積嘅喇叭發出嚟嘅聲音啊！不過大家咧要去到今年秋季或者冬季咧，先會有得聽啊！入到 Constellation 嘅展房，當然啦就用緊一套 Constellation 嘅前後級開緊聲，推緊一對咧 Wilson Audio 喇叭。不過咧最吸引嘅地方咧，反而喺呢個背後啊！佢哋靜態展示咗一部咧最新研發出嚟嘅後級 Statement 啊！呢部後級咧相當之巨型啊！成部咧都係銀色反光面，好有一種霸氣嘅感覺。睇到佢前面嘅指針標咧，可以去到1500瓦。睇埋機背咧，只係一組喇叭嘅輸出，所以係一部咧單聲道嘅後級。輸入咧只有一組嘅平衡嘅插頭，有一個指撥掣嚟選擇咧4.5屋同埋9屋嘅輸入靈敏度啊，可以提升配合前級嘅寬裕度啊。另外咧有一排保護嘅指示燈，去到1500瓦呢方面咧都好重要啊。仲可以咧熄咗咧前面板嘅指針標。喺現場咧問佢哋嘅工作人員，佢哋咧都冇乜資料啊，只係知道咧機身上面嘅散熱孔同埋咧指針標裏邊部分咧係用咗一個鈦金屬。而我做緊呢條片嗰陣時咧，網上咧都仲未有資料啊。咁咧今日咧嚟到姊妹第3日啦，我都完全未行晒。咁啊今日咧嚟到呢個 Magical 嘅房間啦，咁啊見到佢哋好橙色，好特別啊。咁我睇過咧，原來佢有隻新嘅喇叭同埋新嘅subwoofer。咁啊陣間咧再同大家介紹下。入到嚟 Magical 嘅展房咧，成間咧都佈置到咧橙紅色啊，證明佢哋做展會咧唔單止話要靚聲啊，仲要有好嘅視覺效果。同埋咧呢個橙紅色嘅板咧，仲可以做埋呢個聲音擴散嘅功能啊。而今次示範咧，主要係一對全新嘅 S3啊。不過官方咧又冇話呢對係 S3 Mark III 啊，因為咧佢哋話呢對喇叭咧係一對全新嘅喇叭，好多技術咧都係嚟自佢哋旗艦嘅 M9啊，所以 Mark III 咧都唔能夠代表到呢對喇叭嘅唔同啊。新嘅 S3咧嘅聲箱咧係用咗呢個全新激光探測嘅儀器，
喺呢個 S3嘅外邊咧，有1000個探測點啊，嚟咧了解呢個聲箱嘅震動。最後咧，聲箱咧由唔同嘅厚度嘅鋁合金板組成啊，由半寸咧去到呢個2寸啊。另外，聲箱下邊3點嘅支承腳咧都係全新嘅設計，有更加好嘅避震效果啊。高音單元咧就用咗 M9 關鍵嘅元素下放落嚟，係一個28mm 皮振膜鍍上呢個鑽石塗層嘅高音。中音單元咧係5寸三文治式，由呢個石墨烯同埋呢個碳纖維咧夾住呢個鋁合金嘅蜂巢而造成嘅，有更加好嘅剛性。低音咧就有2隻9寸嘅，同樣都係三文治式結構嘅振膜，裏邊咧有一個5寸嘅純鈦嘅音圈，可以有半寸嘅行程啊。而呢個行程之內咧，磁場都係保持一致啊。當然啦，呢對喇叭咧同大家分享嘅地方咧真係唔止咁少。將來有機會試聽咧，先同大家詳細分享啊！喺呢個新嘅 S3背後咧，另外一個咧係全新嘅 S10嘅超低音啊，同樣都係新產品，由2隻咧12寸嘅單元組成，內置咧有2000瓦嘅擴音機嘅模組啊！啱啱咧嚟到貴豐嘅房間喎，咁啊見到好簡單，只係擺咗一部機喎。咁係咩機咧？原來呢個咧係你最新出嘅 Diabo 333嘅合併機，唔係388喎。大家記住係333啊！咁可能遲啲會出部388都唔定，未定啊！咁啊，今次睇到呢部機咧，最特別嘅地方我見到咧，佢後邊咧，佢有新嘅 phone load 卡同埋新嘅呢個 DAC 卡，咁同埋呢個 phone load 卡咧可以 balance 添啊，仲可以喺呢度調校，唔使話打開部機啊。咁同埋呢部機嘅輸出咧，大家估下幾多啊？咁啊，梗係呢個333瓦啦，喺85嗰陣時，咁去到呢個4 ohm 嗰陣時咧，就可以去到666瓦，咁啊真係相當之夠 power。咁我都好期待咧，想聽一聽呢部機啊。頭先咧提到好期待咧，聽下呢部咧 Diabo 333啊，點知第2日咧啱啱撞正咧，佢哋有呢個示範會啊，用呢部 Diabo 333推同廠嘅 EOS2嘅小型坐地喇叭，咁咧就播放呢個黑膠唱片。當然啦，用翻呢個333裏邊呢一張嘅唱頭放大卡，雖然一個好簡單嘅組合，不過出嚟嘅聲音咧，真係令我好驚喜啊！我喺現場聽咗好耐，同埋咧好聲到咧我都唔記得咗拍片啊！所以呢個組合咧，遲啲喺香港有得聽咧，大家一定要留意啊！今日一個比較特別嘅嘢啊，咁咧就係一個咧類似膽嘅物體啊。咁原來咧呢個真係可以取代膽㗎。咁啊，如果大家啲膽咧壞咗之後咧，即係可以插落去咧，佢就即係可以發到聲。咁同埋用咗之後咧，真係提升咧3至50% 嘅輸出啦。咁呢啲咧佢可以取代啲咩膽咧？咁我睇翻資料咧，佢由呢個 KT66去到呢個 KT150都有。咁另外仲有啲其他嘅款式啊。咁呢個好處就係佢你就要用好耐咧，佢都唔會壞咯。咁啊當然啦，有冇膽聲我就唔知啦。咁有機會試一試咧，到時再話俾大家聽。ProAct 咧都有喺會場咧靜態展示佢哋一系列嘅喇叭，好似個 Response D 嘅系列，有呢個咧 D20、DT8 同埋呢個 D30。當然啦，有佢哋好出名嘅書架喇叭，有用到履帶高音嘅 Response D2，
用到呢個斯莫高音嘅 Response DB1，亦都有呢個 Tapad 10 Signature 嘅書架喇叭。當然啦，仲有佢哋嘅旗艦 K 系列，有靜態展示呢個 K3、K6 Signature， 同埋最高級嘅 K10。而佢哋仲有一間試音房，用緊一對 K 系列最細嘅書架喇叭 K1 開緊聲，有埋呢個原廠腳架。慕尼黑音響展呢，除咗呢個 MOC 有器材展出之外呢，其實喺附近呢個 Marriott Hotel 呢，都一樣有呢個器材展出。而呢個黑膠唱盤專家 Vatea 呢，就喺呢邊呢同呢個 FM Acoustic 合作展出啦。佢哋用緊呢個旗艦 RG1 嘅黑膠唱盤，同埋佢哋最新研發出嚟嘅旗艦唱臂 Reference Tone Arm Gen 3，配合翻同廠嘅 Mystic 動圈唱頭。而呢個 Vatea 老闆呢，都有喺現場親身打碟同大家分享啊！好啦，今次呢個分享呢就到呢度啦。不過慕尼黑音響展呢仲未完㗎，大家記得繼續留意呢個 Hi-Fi 發燒台啊！